又翻嚟呢個西班牙朝聖之路嘅旅程啦。今日就係去到第4日，咁今日嗰個嘅路程咧都係相對地比較短啲，都係15公里啫，應該都係晏晝嘅時間就已經可以行到去下一個嘅城市啦。哇，行雷喎！其實今朝咧起身嘅時候都仲係幾好天，見到少少日出咁樣啦。但係食完個早餐就開始陰天，而家仲有雷暴啊！不過睇天氣咧嘅預測大致上咧都係好天嘅，咁所以應該冇嘢啩，或者離開咗呢一個嘅範圍就已經 OK 嘅。幾日嘅旅程啊，當然唔會話長期都係咁好天啦。又因為經歷過呢一個少少嘅雷暴啦，我哋先至可以見到呢一個嘅耶穌光啊。我自己係衰啦，即係可能係行路嗰個嘅步姿唔太好啊，所以咧成個人嗰啲力咧就食晒落其中一邊腳啦。咁由琴日即係第3日開始咧，隻腳趾尾就起咗個好大嘅水泡。隻腳趾尾幾大，嗰個水泡就係幾大。咁所以而家係每行一步咧，都會係覺得都有少少痛啦，有少少趌下咁行。咁但係就其實之前都試過啦，喺呢個法國奧運嘅時候咧，頭嗰2日係咁拎住器材就咁徒步咁周圍走啦。咁結果個成隻腳咧都起咗幾個水泡，咁但係都好快好得翻嘅，大概可能2-3日啦，咁佢就會自己謝咗，跟住就會甩皮咁就好啲咯。咁啊，但係3日後我哋就已經係去到聖地牙哥㗎啦，咁所以就捱埋呢2-3日啦。我諗個意志可以頂得順嘅，都係少少痛嘅。我唔知大家對於咧即係行呢一啲咁嘅路咧有啲咩嘅睇法啦？有啲朋友可能會覺得都幾值得啊，可以叫做感受下大自然啊，睇下唔同嘅地方嘅景色啦。咁但係可能都會有唔少嘅朋友都會覺得咧係好嘥時間啊，好嘥自己體力啊。咁啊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即係做人嚟講咧，好多時就係當你去做一啲你本身冇諗過會做，又或者係你覺得做完其實冇乜特別成果嘅嘢，但係當你咧真係認真踩隻腳落去做嘅時候咧，你又會有另外一啲體會。咁其實我自己呢個 trip 咧都唔係話我自己去決定去行嘅，即係純粹就係我女友突然間就有呢個咁嘅諗法啦。咁然之後，咁我又覺得都試一試啦，睇下會係點樣樣啊。咁其實就都會喺個路程上邊咧，係會諗多咗好多唔同嘅嘢啦，同埋就係人生嚟講都暫時啦，好少咁樣嘅形式啦，去行一段咁長嘅路啦。即係之前行山都有行過嘅，但係咁樣即係叫做係比較上係平路比較多啲嘅，唔係太崎嶇嘅一段長嘅路程啦。今次係真係第一次，咁係都真係幾唔同嘅。咁啊，雖然就冇上山嗰啲咁辛苦啦，但係其實一路行啦，咁長路程咧，你都係個體力上都係會有啲嘅挑戰啦。咁同埋就係去到某啲位，有陣時都會要靠自己嘅意志去頂一頂啦。因為
即係尤其是可能腳痛啊，又或者係個身體真係太攰啦，孭住咁多嘢，咁啊都係要靠自己同自己講，其實有好多嘢頂多一陣，咁就捱過咗就真係冇事。咁所以我話覺得，即係如果有朋友覺得呢件事係好嘥時間嘅，又或者其實可能你人生之中有好多嘢覺得係做完都唔知會有咩結果，或者係你一嚟已經打定輸數嘅話，其實就未必真係如你所諗咁樣嘅。咁好似我自己做 YouTube 咁樣都係啦，最開頭都冇乜話特別去有呢個諗法嘅，但係當我諗到要做嘅時候，即刻踩隻腳落去做啦。然之後做咗一段時間咧，咁啊都真係喺成個過程入邊係有一番嘅體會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同我自己個正職去拍攝啊嗰啲嘢咧，係都幾唔同，同埋係學多咗好多嘢啦，見識到好多嘢啦。咁嗰件事係都幾唔錯嘅。嚟到第4個我哋落腳嘅小鎮就係阿爾蘇亞，係一個155平方公里嘅小鎮，人口大概都係6000人左右。今次旅程其中一支幾常用嘅鏡頭就係呢一支 Leica 嘅 Summiless 35mm 1.4，個設計係更加接近一啲現代嘅鏡頭，對焦距離可以去到0.4米啊！比起以往嘅一啲 Rangefinder 35mm 嘅定焦嚟講，影一啲細微事物嘅特寫嘅時候呢，其實呢一支係真係方便咗好多嘅。仲有佢嘅 Sharpness 咧都係非常之高啊！開晒 1.4 嘅 Quality 咧都完全係可以滿足到 M11P 6000萬像素嘅 CMOS。嚟到第5日啦。今日係出師不利，真係，唉！一出街，支 Pocket V 就跌咗落街，跟住就成個 mon 粉碎咗。其實我見到佢仲開到機嘅，有些微有啲畫面睇到嘅，但係真係好難攞嚟拍嘢。咁又唯有而家攞翻部 EOS R5 Mark II 出嚟啦，咁 3G16 2.8攞嚟繼續拍啦。咁但係，唉，最煩就係條聲咧。而家就要即係用隻 DJI 咪內錄啦，咁然之後翻去再聲畫同步。因為我冇隻 receiver 喺身啊，所以條聲入唔到落機啊，真係有啲麻煩。唉，所以就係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啦。咁啊，又係一個小挑戰啦。不過去到第5日先發生呢件事咧，其實已經算好㗎啦。真係〜好彩有旅遊保險，應該都可以傾翻支嘢嘅，又或者睇下佢會唔會出第4代。我哋第5日嘅路程咧，大概就係18公里。今日嘅朝早咧都係比較陰天少少，同埋都幾多霧啊。我之前都成日諗咧，究竟 Leica M 系列嘅相機係咪真係有需要去到6000萬像素呢？咁但係呢一個旅程用完之後呢，都發現呢，即係如果你係攞佢嚟影 snapshot 嘅話，咁好多時呢都係需要2次嘅構圖啊，可能真係簡單調整下一啲嘅水平啊，或者 crop 多少少咁樣。有6000萬像素呢，變咗經過呢一啲少少嘅後期處理之後啊，都仲係可以保持到一個好高嘅 picture quality。你問我呢刻個心情有冇好差呢？其實就冇嘅，因為好快就已經有第2個拍片嘅方案咧，就係用呢一部機去到拍啦。咁其實又唔會死人嘅，同埋本身呢條片呢，我都打算就係以畫面為主嘅，即係唔係話成日都係咁睇住我講嘢咁樣行晒成條路，即係盡量俾大家睇多啲唔同嘅景色啊，即係可能影下啲花花草草啊、啲水啊咁樣。咁所以又死唔得人嘅，而家冇咗部機啫，咁就都仲有其他機可以拍到嘢，同埋錄到音，咁頂多咪就係拍啲畫面翻去再套 VO 都仲冇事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就
路都係繼續要行落去啦。咁我又覺得冇乜特別嘢嘅，咁啊唯有真係睇下去到聖地牙哥會唔會有其他嘅解救方案，因為其實去到之後咧，我哋仲有幾日咧會去葡萄牙咁樣，睇下到時拍片嘅時候又可以點樣搞法。其實當我哋嘅路程咧經過呢一啲咁靚嘅景嘅時候啊，手頭上仲有相機可以影低呢一個 moment， 都已經忘記咗一啲唔開心嘅嘢啊！而家就係第6日啦，今日就會係我哋行呢個西班牙法國之路朝聖之路嘅 last 一日。最尾呢一日呢，我哋嘅路程就大概係20公里，因為唔想太晏先至去到終點站啦，所以我哋都提早好多起身出發。今日就純粹多少少雲啦，冇落雨，亦都係冇乜霧啊。而家係第6日嘅晏晝，差唔多11點，我哋終於嚟到呢一度呢，就係最後嘅1萬米啊！咁即係剩翻10公里呢，我哋就會去到終點站啊！咁感受又唔算係真係超級深嘅，因為真係對比起一啲朋友呢，佢哋係行足8公里嚟到去呢度嘅時候呢，我覺得佢哋嗰個感受係更加強烈啲嘅。咁同埋始終我又唔算有呢方面嘅宗教信仰啦，所以會係爭少少咯，咁但係就都叫做係挑戰到自己少少嘅體能啦。因為始終平時真係冇行咁多路嘅，咁而家就都可以去到一個咁樣嘅路程咧。其實我覺得已經叫做係對自己有個交代啦。咁喺呢一度咧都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吸引方式嘅。其實沿途都會有呢一類擺檔嘅人士嘅，咁都冇話特別點樣去標明幾多錢收費，大家都係隨心咧俾翻少少嘅 support 佢哋嘅啫。經過咗2集啦，我哋嘅旅程都差唔多去到個尾聲啦。呢2條片呢，某程度上我覺得可以係一個少少嘅社會實驗嚟嘅。喺而家有咁多節奏好快同埋就係好短嘅片之中，我哋今次呢條片呢係真係特登將個節奏係拖慢咗好多嘅。我覺得某程度上，如果你睇緊呢一條片，你係較快咗2倍嚟到去睇，又或者係飛住去睇嘅話呢，好大程度上呢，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去行呢條朝聖之路嘅話，你係會抱住一個快手完成個路程嘅一個心態，一路急步行，未必會欣賞到沿途嘅一啲風景或者一啲小事物啊。行呢條朝聖之路嘅原意係乜嘢呢？又或者用呢一條路嚟到做主題嘅一條片，究竟又應該要俾到啲乜嘢大家呢？我哋又會唔會俾一啲速食嘅文化蠶食得太深呢？我覺得大家真係可以去諗一諗嘅。
到啦，終於都嚟到呢一度啦。行咗6日啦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聖地牙哥嘅德孔波斯特拉主教座堂嘅位置啊！咁真係個感受就，即係叫做係完成咗一個嘅路程咯，但係又唔算係真係超級辛苦嘅，因為始終我哋行嗰段路咧都只不過係講緊113公里左右啫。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嘅朋友咧係行咗800公里嚟呢一度嘅，咁係真係艱辛好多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就覺得，即係如果有生之年可以真係再挑戰下行800公里嚟呢一度嘅話，又或者行下其他嘅一啲朝聖之路嘅話咧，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唔知大家即係對於呢一個嘅旅程有啲咩嘅睇法，又或者你哋會唔會去考慮去行呢一啲嘅路啦？咁當然啦，即係你話城市人咧係真係好難抽到咁多時間啦。咁尤其是真係800公里咧，你真係要行1個月左右先至叫做行得完嘅。咁同埋要上山落山咁樣係辛苦好多嘅。但係即係人生之中經歷下呢一啲嘅路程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係會有另外一番嘅體會嘅。咁喺呢個過程之中，我都諗多咗好多自己嘅嘢啦。咁就會有一啲新嘅方向嘅。今條片就即係叫做係咁多先啦。我哋就都辛苦咗一輪啦，要唞一唞啊。咁我哋香港見。